坐咗喺城堡嗰度飲杯咖啡先啊，唔掂，真係今日太熱啦，歐洲熱浪。咁樣咧就捷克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啊，除咗佢係歐盟嘅國家啦，但係佢就唔用歐元嘅。咁唔同你哋去到德國啊、法國又或者西班牙咁都係用歐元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嘅捷克嘅克朗啦。咁啊，捷克嘅克朗咧其實好靚嘅，啲銀紙係七彩咁啊，各種各樣嘅顏色，咁樣咧就同歐元嘅對比咧個匯率就1比21到24之間啦。咁佢唔入歐元嘅呢個原因係有好多嘅。首先佢嘅債務比較高啦，咁亦都佢亦都想國內嘅政治嘅情況咧，亦都唔想太過混合到呢個歐元區入邊。咁所以咧，佢一直以嚟都係用自己嘅貨幣嘅，咁可以有自己嘅匯率啦，亦都可以根據自己嘅經濟情況咧去制定呢個利息嘅。咁啊，有好大程度上面嘅自由，有啲國家中意，有啲國家唔中意。比如話瑞士瑞士未入歐盟，咁所以佢係用瑞士法郎嘅。咁亦都有去到丹麥啦，丹麥亦都係唔用歐元嘅。雖然佢係歐元區，唔係雖然佢係歐盟，但係就亦都唔用歐元嘅。咁所以咧就丹麥咧係用克朗嘅。好，今日就先講到先講完呢個捷克嘅貨幣啊。